你仲有幾個鐘頭翻大倉㗎，冇撚玩嘢啊！攞翻嚟。想點啊？四個結巴，我想行街。嚟！你丁少食咗飯未啊？同阿力食咗啦。哦，係。你喺邊搞咩？問你嘢啊？冇啊，都係飲茶。哦，對我咪開咗啊！阿平，爽手啦！等，自己攞翻。阿 Sir 同你講嘢，你聽唔聽到啊？行啦！點解有冇嬲打？拎落去！
有啲咩想知啊？阿初啊嘛，嗯，佢點解要喐阿琪啊？我又講多次，聽 Ben 少講嘅。簡單講就係佢兩個封信調換咗，咁阿初諗住問人攞翻，阿琪又攞咗封信俾 Ben 少睇喎，咁阿初又好介意自己啲嘢俾人睇，咁你知阿琪㗎啦，撚開人㗎嘛。嚇？係啊，你唔知咩？佢好中意撚人㗎噃。咁阿琪就當街當巷讀佢封信，阿初頂唔順，咁咪揼佢咯。封信寫咗啲咩㗎？冇人知㗎呢啲嘢。咁去咗邊啊？你明唔明啊？仲爭2隻就出冊㗎啦！你之後要都唔自己撚明睇住佢。唉，你有私隱，人哋係睇你啲嘢。夜晚喂，諗下喎，2個月喎，你唔諗下寫信俾呢個人有咩感受？你唔怕你㗎，啱啱先？關我撚事好啦，唔撚使理你。又問你啊，你衰偷嘢搞到而家坐耐咗，你問你自己，你仲想唔想出翻去㗎？我想點樣關你撚事咩？你咁撚樣同阿 Sir 講嘢咩？嚇？你自己戇鳩咋？扮撚埋我哋，你自己唔知啊？打266食早餐啊！我問醫生攞啲止痛藥俾你啊，同埋幫你申請咗工傷啊，之後幾日你都唔使做嘢。你啲傷口應該仲痛喎。O.K. 依家過嚟。你食埋，叫我揾阿 Sir 回歸咧。擺2落係由呢位保安睇緊嘅。你有咩嘢你就即管問佢啦。我係佢女朋友。哦，你好。
我想知佢平時除咗返工之外，仲有咩做㗎？哦，佢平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點解你會咁問嘅？呢位小姐係想查詢下8126佢點解冇回信嘅？小姐，呢啲嘢需要時間，我哋去查下，或者我哋再答覆你。唔好意思啊，小姐啊，睇翻資料咧，8126佢係冇交過信上去喎。佢而家喺邊？我要見佢。咁佢有冇加過你入探訪名單，或者你有冇預約探訪？我唔知啊，你唔好問我啦，我咩都唔知㗎。唔緊要啦，小姐。幫我交呢封信俾佢，我會再嚟㗎。你女朋友嚟咗啊？佢託我交封信俾你啊！喂！你諗住以後都係咁啊？你喺度有排受㗎，自己諗下啦。係，我知我講嘢好 harsh，唔好嬲啦。阿平，點解有呢個諗法嘅？雖然我喺度只係做咗半年啊，但係根據佢觀察，其實犯人都有自己人權嘅。水記可以令到佢哋暫時就範，但係佢哋之後好難融入翻大倉㗎，跟住咪鎖翻入嚟。我覺得可以多啲俾工作機會佢哋。我知水記嘅意義可能就咁冇咗啊！我係真心希望犯人可以思考喺度嘅日子。雖然受益者目前只係得一個，但我覺得呢個計劃成功咗之後，可以幫到之後嘅犯人㗎。喂，你知唔知啊？最近呢，有個計劃喎，上面搞㗎，會強迫嗰啲呢唔乖嗰啲犯參與喎。點啊？仲慣唔慣啊？有得唔慣？得，可以唔慣㗎，加監咯。係咧，你傷口仲痛唔痛啊？仲有冇唔舒服啊？好多啦。應該過多排會再好啲㗎啦。咁係做咩㗎？咩做咩啊？你啱先講個計劃。冇啊，都係除下草啊，執下嘢啊，做下運動咯。咁無聊嘅。哦，係咩？好無聊咩？但係都好過你日日鎖水記啊！喂，初小姐，開工啦！
斬慢啦，斬啦，係啊，斬多啲，斬多啲。你估下我女朋友幾時會寫翻信俾我啦？唔知佢啦。我今次第一次寫翻信俾佢，佢可能想寫多啲先覆翻我。我幾時先會收到信啊？咦，放完假翻嚟啦咩？揾阿初啊！佢幾時可以翻大倉啊？一兩個禮拜到啦。做咩啊？我知唔知得㗎？等佢話俾你知咯。喂，你女朋友搞到個 reception 立立亂啊！聽日2點去見佢，幫你安排好咗啦。喂，喂，頭先 Alex Sir 同你講咗啲咩啊？我女朋友要見我。你頭先我唔記得咗自己想講咩啊。
知道自己冇資格，呢啲係你哋之間嘅事。但如果你真係為咗初好嘅，你就識得放手啦。最後俾多個忠告你啦，顧掂你自己先啦，保重啦。放心啦，佢冇嚟啊。收到收到。係咪啊？Evening sir，坐低。係咧，阿 Sir，揾我咩事啊？冇，見你近排 OT 係多咗，有幫人頂更，你唔辛苦嘅咩？我係攰咗啲，不過狀態 keep 到㗎。睇開個飯，最近有冇俾麻煩你？ Sorry sir，你想問嘅係？即係講近排見你寫薯仔文，時好時壞，有啲擔心你嘅。咁搞法，佢要好耐先至翻到大倉，你唔會嘅咩？一直睇住佢。阿平，我應該俾多啲時間你啊，定係點啊？阿 Sir，我諗我需要多啲時間，不過希望你繼續相信我。有人同我講，近排你同個飯行得好埋，我信唔信好啊？邊個啊？啲反定同事啊？阿平，我哋做懲教嘅最怕麻煩嘅，我唔理你點解做呢份工，但係唔好俾麻煩其他同事。咩事咩事？而家去8月嗰個。OK，收到。快啲快撚啲！